哇！又到新嘅一年啦，農曆新年就梗係要嚟行年宵㗎啦。今日咧就係年宵開鑼嘅第一日，我哋梗係嚟到全港最大嘅維園年宵啦，有成400幾個檔口㗎喎。我哋睇下有啲咩好買先。係啦，其實咧我哋今日嚟到咧係有 target 嘅，我哋就係揾最具馬年特色嘅檔口啊！唔知會唔會揾到咧？而家仲，你一嚟就已經見到有隻馬喺度，有個紅色嘅碼頭啊！係喎，就係呢一頭，泰國好碼頭，哇，好意頭啊！呢個係嗰啲揮春嗰啲咧必備嗰啲。港泰民安啊，唔知係咩嚟嘅？好似都有啲氣氛咁嘅。有啲懷舊小食啊！同埋咧一定有嗰啲學生嘅。係，其實學生可能先係重點。應該最多驚喜嘅嘢，同埋仲有創意嘅，我發覺。係咯，有馬嘅 cushion 啊呢度，係伊食門伊利沙伯中學。都要伊馬當先。係咩？個 cushion 要伊馬當先。呢個民生商店碼頭。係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次 Caterpillar 咧就馬民安嘅攤位啊。係啦，跟住咧你細細力撳去中間，大家見唔見到條水柱？呢個咧叫做混合紅色，又特溫又舒服，咪一種享受咯。講咗咁鬼死耐，大家有冇留意我哋中間有個掣？我哋呢個咧叫暫停掣，暫停掣嘅意思係咩咧？大家終於有花灑，終於見翻啲花灑啦而家，但係好似冇乜人。又唔夠最馬年啊！花灑。個好處係乜嘢？又係嗰啲豬肉乾，嗰個話豬。即係香港製造嗰個啊！由香港製造，聲稱香港製造嗰個啊，跟住有成大張相咧。年年都見到有呢一間喎，最後一年啊，係咪要執笠啦佢 ？Put day 我哋好有馬，跟住有 put day。係咩？係啊。跟住呢個係運動嘢喎，好似都有挑戰。之後呢邊係有啲風車，據說係非牟利團體。呢個係啊，係咪之前好運風車？我見佢好多檔年宵都有佢份，往年啊嚇。挨住呢度等你。呢個係咩嚟？挨住呢度等你，去買啲公仔嗰啲，唔係風車啊嘛。Hello， 可以睇下學生自己製㗎，自己整㗎。掛個 I 人啊 I 人，係啊哦。呢個 E 嘅。果然好出啊！伊馬打。伊馬打4季平安遊，祝大家4季平安。以上內容並沒有贊助。陳仔喎，啲陳仔喎，我哋都要睇。哇！但係呢檔好似咁大陸嘅。有好多 emoji。佢呢個都有馬，陳馬，馬上笑騎騎喎。Happy Horse， 老婆世一，老公世一 ，Happy Wife Happy Life。哇，愛妻紅 ，At Joy， 好 Q 喎。勿忘初心。唔會㗎。無憂。21至4張250蚊，5張以上20蚊一張，買10送1就200蚊，即係11張200。靚喎，繪馬。係喎，呢個，哇！呢個係鳳香化粒。幾得意喎呢個。幾靚喎呢塊牌。係咯。靚啲。誒，仲有另外一塊係幻彩，後邊係，但係呢塊紅啲咯。係啊，但係嗰塊好似真係幻彩嘢。都有魚手喎，原來。係啊，好靚喎。
遇神迎接幸福，路上平安，心靈財富自由。有嗰啲懷舊嘅橋頭啊、紙張，跟住喺個啱度咧夾上嚟酸嘅，跟住好啲其他懷舊嘢食，糖葱餅，你啄啄糖。花生糖。请保持地方清洁，防垃圾安全垃圾箱，违例存放和呢個同馬好似冇咩關係喎。睇下氣球部就知而家興啲咩公仔。都啱嘅。係。但係咧，新年係咪適合買呢個 Crying Baby 啊？呢檔嘢係有啲似 Jelly cat 咯，佢係有啲即刻穿俾你嘅。魷魚啊！即席有表演啊！佢賣嘅係情感價值。大腸。有啲諗法呢個，所以有一堆人圍咗喺度睇，都幾有趣啊！呢度係喺度穿緊大腸。幾有創意啊！呢邊又有馬年嘅揮春。財富密碼。佢財富密碼。隻馬究竟有幾密咧？你喺度沖緊攞錢沖緊涼。係喎。小人退散，及時行樂，莫生氣。不要亂撩啊！隻貓最右上角，盡忠職守，夠忠自己。50,000蚊3張。又係中學，又玩食字，馬上苦起來，有狀元到。然之後覺得係賣公仔多咯，但係我覺得佢個 design 係有啲似馬場嗰啲馬會嗰啲公仔。可造之材，咁你可以設計到馬會同運亨通。一理通馬國明咯。喂，呢隻係咪山餅？你係馬？唔係，我係山餅。呢隻係山餅先生，加咗隻鹿角喺上面咯。佢唔係馬。會啊，係山餅。呢個sorry。達摩揮春。我呢個好誇張喎，啲揮春。家財萬貫，賺到少多，荷包上兜售㗎咋，隨便睇。我哋已經行咗一 part 啦，行咗一條巷，一半，因為嗰邊仲有一大半。歷久不衰呢個又出現啦。我諗有冇10年啊？好耐之前已經見到有。嗰啲有隻豬喺度食極唔起，可能知年買正。可能你第一次見到你會買9年買。即係話唔定你如果屋企有擺夠呢嚿嘢，仲一路掛住喺度嗰啲，就可以喺度影話俾我哋知，同埋話俾我哋知你究竟係邊一款。有食屎啊你！哇咁少啊今年，呢邊已經賣花咯，我哋隔咗一條巷啫喎。係兜咗過嚟已經。隔離已經係花嚟嘅喎，即係話嗰邊全部都係花。濕貨啦已經開始。睇嚟我哋都差唔多行晒。因為佢有啲新嘢嗰啲圓碌碌嗰啲又係新嘢，60蚊一。但係冇咩馬嘅題材喎呢個。你呢個好似有好溫和喎。好暖喎呢一間。我呢個係嗰啲暖氈啊。係咯。同埋。喂，有嗰啲撳減壓撳。會埋去睇下。keyboard。佢哋影緊相。Hello， 過嚟睇下，好多 Pokemon 嘅 product 喎。咦？呢啲已經收檔，即係未開檔可能。可能聽日要翻學咧。咁啊係。Hello， 新年快樂！佢嗰啲卡牌嗰啲。佢仲要全部都賣比卡超啲嘢喎，有啲諗。有冇玉華咧？麻雀館。喂，佢真係有嗰啲馬賣喎。係啊。
日本乾媽，日本馬。啊！2026年馬年丙午9宮飛星圖好重要，但係大家記得上網睇。又係賣公仔。Hello， 埋嚟睇全部。好搞笑喎！嗰個係咩嚟啊？但係龜嚟。臘腸分唔到。係㗎。個利是封幾靚。好。你睇下幾靚喎！好靚喎！都好靚。埋嚟睇埋嚟㗎。好似好靚喎，鯉魚嗰啲。鯉魚係咪？錦鯉。錦鯉係魚。咦？呢個係繪馬嘅變奏版。咦？呢個繪馬好似複雜啲。佢用 AI 畫嘅全部。有啲似咯，但係都需要時間嘅。呢個就係用 AI 畫嘅話。多謝老實新年。有我不是劇諗喎。身體健康。咁都係睇咯喎，攞個新嘅俾你。都係聰明嘅，如果識用 AI 幫手畫，都係佢自己整 gen 出嚟嘅。哦，呢隻好似都整俾寵物出現咗幾年，飛機欖嘅啫喎。我真係有個嗰啲飛機欖好似年年都係呢個 setting 嚟嘅，同一個 setting， 大牛龜，再加呢個飛機欖。佢仲有。隨住高樓大廈嘅興起，已經好少見到掟欖嘅傳奇，只係偶然喺街頭聽到呢種獨特嘅叫賣聲。兩後順熙，魷魚，無人敢碰。搞。係有魷魚公仔嘅魷魚嘅。嗰個係賣懷舊食品都是純魷魚。椰青，嗰啲5萬蚊2塊定3塊嗰啲可能，咁細粒嗰啲圓風琴魷魚。咦？又係賣公仔喎。100蚊3隻，有啲細嗰啲貴，100蚊3盒。呢啲冇乜特別咯。佢有白馬王子喎。121號浪浪之家。黃人啊！浪浪之家。又嚟望下，我哋係浪浪之家，我哋有好多流浪狗㗎。賣象棋嘅衫係咪啊？有冇睇錯？係啊，佢哋嗰件外套咯，同埋啲馬仔，就係賣件 jacket， 我嗰啲馬嘅鎖匙扣，男孩子嘅情懷，差啲見唔到，係咪啊？唔知咁就好男孩子，男孩子跳，即係冇嗰啲特色嘅，即係冇啲好 Q 嗰啲公仔啊。都唔係嘅，做 design 都有好多人係男仔嚟。咁都係。呢個係賣皮喎。大概係懲教。喂，佢嗰個懲教，佢有個潔身自愛遠離敵軍，保腰保護力，你見唔見到嗰個？黃色牌。係啊。係咪嗰啲 cushion 嚟嘅？係咯 ，Cup Puppy 啦，我成箱咁拎翻嚟賣。又見到佢嘅。哇！佢都投咗檔。好兩檔翻嚟。你最近還好麻。最近彎。呢個有啲創意喎，但係都係 cushion。嗰啲馬係白色馬仔嚟喎，幾靚喎！佢啲馬仔。係咯。唔係有啲拍喺隻手度嗰啲啊。哦，呢個得意喎呢個。幾靚喎呢個。睇嚟。小朋友最中意嘅，咁靚啫嘛。呢隻幾靚喎，唔係大人都會中意，因為真係幾靚佢呢隻馬。我都覺得唔錯。九巴。氣球。唔使
好熱血啊！呢個有啲98錢商品。呢個係啲環保袋喎。樣樣多，樣樣多，邊個係咩都包？我最中意嘅國家比利時啊！咁袋啊！咁同隻馬有咩關係啊？冇關係㗎，因為今年馬年。哦，8萬發。但係男人心一字馬喎。有咩？咦係喎。佢係一字馬啊嘛。哦，切。咁個男人心去咗邊啊？嗱，頭先男校嗰檔應該寫住男人心一字馬。唔係，佢哋應該攞個心出嚟，然之後個檔口名寫住一字馬。但係，可能太老啊，你唔識啊呢首歌。我美食叫買代幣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唔係啩？呢一間啊，係呢一間啫，係咪？咩世界啊而家？匯豐信用卡程。最紅大廚，哦，今日最紅大廚嗰個韓國佬嚟啊呢度喎。哦，係咩？係啊。原始購買美食代幣邊一個？咁而家咧就已經其實冇晒，呢度都冇晒㗎啦，呢個未開始冇晒。咁而家我覺得呢一個啦，有呢三行啦，同埋呢3行，都仲可以試。好建議你情人節過嚟。情人節過嚟，因為佢情人節先開啊呢間。哦，係好14至16號。原來係海洋公園嘅熊貓酒店。係我哋叫做熊貓酒店。富麗敦。但係佢呢個係淨係可以用匯豐信用卡、PayMe 啊嗰堆代幣咯。係啦，嚟俾錢。呢邊仲有嘅。呢邊就係平時嗰啲小食檔。魔法咕嚕咕嚕。佢咧年年都整，你點解之前係整嗰啲大胸嘅少女嗰啲喺個頂啊？今年變咗呢啲咩女僕多部士多。價錢都唔係特別平，都係40蚊度咯一份。平時幾乎係嚟到呢度係公價嚟嘅。仲有呢啲鐵板嘢。呢個魔法魚蛋檔，咦？好似真係有啲魔法喎，我覺得。有啲 costume 嘅。哦。哇！係有魔法嘅呢個。哎呀，影唔到頭先。咁仲好多啲。你俾錢買就有㗎啦，我覺得。係啊。佢真係。冇喺度咩服主人嗰啲係嘛？係嘅。你想唔想去試下魔法糖葱餅啊？香港一啲都唔熟。呢邊就係啲花，好似都開咗好多。係啊。好多桔咯而家，但係據說今年大陸呢啲桔係滯銷㗎。係咩？係啲人寧願掉咗佢都唔攞出去賣。舊年桃花賣唔去啊！好似係有好多產量，今年人到桔。呢邊都冇乜人行㗎而家，因為多人喺乾貨嗰邊，濕貨係真係。因為你濕貨，你其實又要拖下先。如果係多啲人好目標明確嘅一買咧，會有啲人真係即刻走下嚟買，就係嚟買花嘅。呢啲水仙都開晒。有呢啲咩都未。正啊！但係咧，擺落去落葉嗰時煩到你死。頭啊，開晒桃花。桃花？哇，都開得好多喎。啱啱嗰棵啫，呢啲都 OK， 都仲有得開下。
呢啲唔係啊，呢啲係呢啲50蚊咯，佢就係50蚊公價，好貴。貴中係長嗰啲喎，呢啲係咩啊？最矮嗰啲係文昌嗰啲咩啊？文昌族唔知唔識分。呢度好多花，好多花。佢都嗌細。唔係好多吉。好有蝦。呢邊有吹波膠。board game 啦，塞翁失馬。德國就係吹波膠，哇！吹到咁大嚿喎。係喎，誇張喎。好大。都主㗎。主要賣公仔，假嘅公仔。新疆風葵，新疆駱駝奶粉，67美食玩具風車，係咪67號其實？唔知咧。係啊係啊。咦又有九包喎。九包有2檔。馬連體、馬連格，都係馬嘅 cushion。成大獸醫喎。買頭套唔係啊，應該買件hoodie。唔係啊，嗰啲 cushion 啊，風車咁啊，可能有啲其他鐵皮工作室賣鐵皮嗰啲牌。你呢邊又有馬，但係都係嗰啲日本嗰啲馬。有個頭箍添喎。係啊。完全係日本馬。係有春麗啊，我見到。5蚊，差唔多中馬。春麗小袋子。春麗幾多錢先？抽嘅。好盛啊！100蚊抽。寡人笑。係喎，佢有2檔。你睇下嗰邊人馬座。人馬座。寡人笑咗。冇粗口得喎。咁所以我哋都學校先。係咩？都係馬公仔多嘅。哇！大隻佬啊！哇！呢個可以喎，呢個。我中意呢隻馬喎。佢有啲諗法咯喎。但係我覺得佢係嗰隻麵包咧，麵包鬆字紅再改咯，好搞笑。可以影相啊！我哋買300蚊一隻㗎啦。300蚊啊！係啊。好正喎！好大隻。係咯。佢啲胸肌先。好抵啊！可以擺喺屋企，我預許你好快會有6嚿腹肌，又靚仔又大隻。好有意頭啊！呢隻嘢。好搞笑喎！新年快樂！好得意啊！呢隻。生命最高嘅又。我揀咗啦！馬連係啊，就係頭先嗰個大隻佬。英華超級市。因為有隻馬喺公仔中間嘅嘛，係唔關事。馬上到，即檢即入嚟㗎。有幾架，幾盛。試波就有啊。嗰啲人都買到買咩啊？司馬相如，聖馬可。喂，嗰隻嘢好搞笑喎！嗰隻黃色嗰隻馬。隔離嗰隻係最中意嗰尿片嗰隻。你就係中意啲尿片。所事事實現心。
又嚟到夜市區啦。你喺度見到清潔龍蝦燈，提醒你嚟年宵食完嘢都記得佢會唔保會變持清潔。清潔龍蝦嘛？可以排隊同隻馬影相㗎，係咪排隊？金色嘅隊係咪？馬拉車。好啦，我哋我嚟到美食區啦。我哋又嚟翻，算係中間嗰行。花生環球香蕉糕啊，香蕉糕呢邊。齋燒鵝。有呢啲一隻馬公仔嗰啲咁幾型喎！呢學生自家設計啊！呢個係買佢隻 polo shirt 咁。佢又係咯，有唔同色嘅隻馬。有人買一隻粉紅色嘅兔哥，不是啊，粉紅色，紅雲當頭嘅兔哥。呢個係預製地氈。三檔啊！呢個豬耳盒，本地香水。你睇，你過嚟睇下。一講到本地香水，我就會諗起之前喺翠嗰單嘢嘅啫。係咩？哦。10秒挑戰。電子馬，哦，嗰啲近拍嗰10秒。有人拍中咗喎！竟然有人拍中。好勁！勁喎！係咯。和興白花有冇得聽歌啊？新嗰首唔識唱。你愛多80年，態度未曾改變。以上內容並沒有贊助。哇，幾靚喎！佢啲揮春。風馬幾靚。幾靚。畫得好靚啊！喺個頭度喎。係喎，喺個頭。今次皮克文咯。仲係風車。轉個好運嘅風車。神媽都煩。但係你淨係讀後邊嗰3隻字就唔係咁噶咯。魔都法。媽得法。哦。唔係啊嘛。呢個係毛毛字劈。Happy Mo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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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吹 Happy Mo 咩嚟嘅？方中 Sir 都係馬區送嘅。唔係喎，佢係公仔嚟嘅水波，即係啲李力祥。可能好多人呢2日落咁你問啲人係咪快啲嚟？我估唔到今年係多咗啲人喺度賣衫喎。見到邊個佢？半路 mask。半路 mask。佢係撈啲咩？咦？有馬嘅喎。遊戲嗰啲啊。好啦，繼續玩落去啊！玩到12點喺呢度。好，過嚟啦，hello 你好。係咪？係佢喎。要玩啦，過嚟玩，唔使錢啦，過嚟玩。好笑。俾兩個籌碼，俾兩個籌碼。又真係佢喎。好嚟開。有籌碼。我揾揸兩個，每人揸個玩下先，唔使錢嘅。冇知啊。過嚟玩，而家係呢度。而家點？唔知
知乎。OK， 好嚟。好啦，嗱，6個賭神，做緊個賭聖，侯賽恩，別太注，你識㗎啦呢啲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嚟啦，無緣6分一機會自己擺落去，如果係。勾晒落去都得。哇！好啦，分散投資榜喎。快啲嚟手啦，好冇？好，預備叮叮叮叮叮開。好嘅。好，後置兩個，神士得，豬士得，跟住係中呢3個。有冇中？好嘅，好嚟啊！食咗。自己攞翻自己，自己攞翻自己，攰咗咧。好嘅，多謝。兩個夠啦。我擺喺呢個 OK 可以嚟係咯賭啊！我哋又行完一跨咯幾好玩喎！佢嗰個人完全係好迷茫。呢邊又到嗰啲老婆餅20蚊4嘢食區啦，貴翻煲30蚊，雞仔餅40。哦，咦，已經係最後一個。冇啦，最後一跨啦。可能。其實都不是太。咦？呢度係咩嚟？冰紅葫蘆啊！即係有。京都嘅士多啤梨。淡雪嘅士多啤梨冰紅，3粒就得。佈置咗啦。我哋行咗第3欄，隔離係賣花。呢邊係氣球。最有創意都係啲學生啊！今年係真係會花時間去諗 pose 咯，我覺得。蛋蛋波，呢個係菇喎。咦，好多要啊！仲有河馬。有成腿，啲菜殺，我係菜殺。最後一項嘅最後啦。乾貨。濕貨我哋就影下咯，睇下睇，其實靚嘅，但係都係平時你會行花市。影下綠色嘅花花。咦，九巴又係九巴，係咪第3檔？係咯，咁多九巴嘅。即製狼酥糖、氣球，啲放嘅氣球。呢個可以收翻埋。係喎，今年係勁多呢啲懷舊嘢食喎。馬上唔係世上只有馬號。咦？呢度好似有 Q 啲喎，但係佢隻馬公仔係亂，係咪頸枕嚟？製完啦，又翻嚟呢個食檔。我覺得今年最出色係啲學生。係，我好中意嗰個大隻佬。係，嗰個真係好正。大隻馬，即係感覺咧，你買完翻去之後，你今年就可以變開大隻仔咁樣。我都係印象最深刻都係嗰個喎。係啊，因為好 QQ 啊。係咯，都係嗰隻馬。俾你影下相咯，我覺得嗰個。即係當佢係 fashion board 都唔錯，馬年嘅 fashion board 實體。然之後，其他嗰啲印象都唔太深刻啦，都冇乜特別咯，全部都係啲公仔啊，又或者係啲公仔嗰個 design 係唔係特別標青。係，哦，另外白色馬嗰個都得意嘅，即係靚仔嘅，但係又未去到，即係扣喺個手度嗰條手帶。我嗰個都唔錯，同埋頭先嗰個魚蝦蟹幾歡樂。係，嗰啲係新年最到必備，而且佢係有啲質感嘅。都唔錯。嗰啲籌碼啊，呢度佢嗰個氣氛好好，即係好識搞氣氛㗎。知識決定走量係咪啊？係啊。#唔夠佢熟咯，嗰啲。咁一定啦。侯賽恩。侯賽恩。
最後我係想買啲揮春，陳仔揮春，生化有方法。好得意啊！呢個呢個9折折扣係70個。誒，我哋買咗個逢凶化粒，空法啦，78蚊啊，但係有9折啊，全店9折，所以70個2咁樣。咁啊，呢好似嗰啲透明乳手咁咯，大塊嘅，仲要係幻彩，幾靚，同埋有意思。咁希望大家今年都逢凶化粒啊！係啦，逢凶化粒啊，係粒。今日嘅年宵主題，獲獎嘅冠軍就係嗰隻大隻馬啦。大隻馬係300蚊一隻，但係嗰個係有創意同埋靚嘅。係，好咧，今日就行完啦，拜拜。